好熱啊，熱水都喺度啦。我哋今日去病之浦啊，一個我未去過嘅新地方。咁要喺福山站呢度再轉巴士過去嘅。咁我哋頭先嚟嗰陣有少少阻滯啦，咁有陣可以睇翻我哋嚟嗰陣嗰啲測試片段。咁我哋而家等緊巴士，巴士唔係好密嘅，可能1個鐘頭2班或者3班嘅。今日星期6就好少少咯。好啦，咁我哋馬上出發啦，出發！今日試一個一直以嚟嘅迷思啊，就係咧我哋想去福山嘅邊度。咁咧我哋張 pass 咧就係最遠去到3元嘅。咁我問咗本身 eBay 問咗西日本嗰啲人，佢哋都唔知。咁嚟到呢度買票嘅時候咧，佢就話你搭自由席嘅話，其實你補嗰張飛就得㗎啦，但係就要喺旁邊閘口入啦。我哋就嚟驗證下究竟係唔係啊？係，私たちが福山まで。はい。でもこれが三花だけこの包帯が。はい。2つであります。はい。OK です。どうぞ。これだけ通して降りるとき2枚見せてください。はい。どうぞ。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Sakura 自由席1至3號車。我哋總算上咗車啦。頭先佢自己啲職員咧都有幾種講法，一個咧就叫我你只要用嗰張pass 入去啦，咁你出到去嘅時候俾嗰張福山嗰張飛，嗰邊職員睇就走到㗎啦咁樣。跟住有一個咧就話你拎住兩張飛就直接行呢個通道入去啦咁樣。咁但係都係 OK 嘅，即係冇話即係佢困擾咗一輪，又要入去問下，又要查下啲票務咁樣。但係其實最尾都係入到嘅，只係大家都好似唔係好知應該點做，應該冇乜人咁做咁樣。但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呢架車，因為我哋嗰張飛係到3元嘅，但係我哋呢架車係唔停3元站啊。我哋去福山，咁所以咧佢就冇得買由3元到福山嗰段嘅指定席，咁所以我哋一定要搭自由席啦，因為個時間比較尷尬。好啦，咁我哋繼續。第2個挑戰出站，私が広島からです。でもこれが三花だけ。また向こうで渡してください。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佢話你將張飛插入去就得啦。入場記錄冇啊，冇入場記錄啊。佢又話叫我直接出。すみません。はい、私たちが広島からです。でもこれが三花だけ。三原までですね。広島から三原までこれ来たとですね。はいはい。ちょっと待ってください。はい、大丈夫です。じゃあこれは回収するんで、これはどうぞ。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咁佢就幫我收咗嗰張飛啦，而家即係收咗我哋新幹線，因為佢嗰張飛 suppose 個機會食咗嘅，係啦，咁佢就直接得嘅，只係你冇入場記錄啫，咁就幫你收咗，俾翻張。如果佢唔會收呢張嘅，呢張仲有4日。勁驚險我覺得，我每去一個嗰啲閘口就要同佢解釋，呢個關羽過5關斬6將，即係每次都同佢講我喺港島嚟㗎，呢個就係到。跟住佢就奇怪，咁你個飛咪直接喺嗰個度出去咪得咯？跟住但係其實你就見到佢係冇入場記錄出唔到嘅，試咗啦頭先亦都。我會建議唔好用 pass 嚟，直接買張飛嚟啊。如果你唔識日文嘅話，認真真係好難出。我哋見到我頭先每次都要解釋就係咁。好啦，我哋揾架巴士搭先。病之浦啊，5號線。都幾疏喎啲班次，1個鐘頭2班。總之你見到係去病港咪得咯。
呢度啲街道好舊㗎，好正嘅，周圍行下先。啲屋全部都係嗰啲舊區啊嗰啲，不過啲路就窄啲咯，唔建議揸車嚟嘅呢度。我哋去咗仙醉島先啦，係啦，我哋行嗰邊去咗仙醉島先啦。啊！月嫂跌落海實錄。但係我啱啱先話去咗仙醉島先，因為要就嗰啲船期，跟住呢個人就行咗出嚟呢度。跟住咁樣就一日。好靚啊！呢度一次過滿足晒月嫂同我嘅願望，有神社，有鳥居，然之後有海。學我講嘢。月嫂呢度有條暗街，我哋試下行下。呢度有隻貓貓喺度啊，見唔見到呢度？哇！好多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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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多！見唔見到？有兩隻貓貓啦。跟住追蹤貓貓。你去呢個對潮流啊？去啦！對潮流，靚啊個庭院，呢啲樹啊。2人です。はい、4手取りです。參觀完勁靚嘅海景，
值得嚟嘅，200 yen 入場費一個人。我哋留咗20分鐘到咯。我就係中意坐呢啲位嘅。係啦，去食嘢啦。呢個求其影都係呢啲屋，勁靚。就係呢個咯。お昼ご飯はあります。はい、お昼ランチ。はい、外に並べて。ちょっと待ってくださいね。外で順番に待ってもらってるようなんですけど、外で。はい。順番に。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我覺得全場最靚係呢個景，同埋呢度係卡卡邊，其他地方其他位都唔係啊，所以呢個係最正。こちらでしょ。置いてきますね。呢個就係鯛魚刺身，主菜就係靠佢啦，就撈唔同嘅嘢去食咯。整體嚟講都係偏鹹少少嘅，所以個飯真係緊要嘅，即物同埋味噌餸飯係好好食。對於我呢啲咁中意食飯嘅人嚟講，就正啦。你頭先就係食呢間啊？月嫂話：你話如果就咁望到個門面，唔會知道係有嘢食。平時啲人打卡啊嗰啲排滿隊，同埋我哋頭先出嚟已經賣晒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去最先度。摂取高。最先度。摂取高。最先度。趣味啦。你咪自己講啦。你好襯啲店員。正唔正？要數請。咦，馬上就到咗我哋要等船嗰個地方。點解結果都係食咗雪糕嘅？啲死我啦！好，呢度先至去到船呢個，我哋而家過去。我哋突然之間發現今晚係花火大會。今ね、ちょっと香港から来られてる方が、最初のバスはそこ行く福山駅。はい。バスセンターはもう4時で終わりだって。はあ。14時でね、もう終わっちゃって。14時。もう終わっちゃって。はいはい。それ14時じゃないわ、16時までで終わり。はい、それで福山へ行くのは、はい。友車庫いうとこがあるんですよ。友車庫はどこ？うん、1キロぐらい歩くんですよ。ちょっと待って、Google マップで。でも私の問題は最高のバスがいつか。9時半。9時半。21時。はい、よかったね。21時だけど、それはお客さんがたくさんおる。はい、わかりました。多分20時。花火が済んで、花火が済んで歩いて行ったら十分間に合う。そうそうそう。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どうぞ。はい。我服でもここで。係你哋？啊，咁即係點翻嚟啊？咩啊？全部都係皇服嘅，咁啊。
登陸仙醉島，俾雪糕耽誤嘅仙醉島。可能就係因為成日食雪糕，你就知道望到個花火大。其實只要我去到嗰度，我就會知道，唔存在話幾時去先知道。要行呢度㗎，要行呢度㗎。一見到呢條橋，我就諗起劍心啦，就係呢個咯。完，我哋可以翻去啦。海邊呢條步道因為落齊緣故風又好慘，本身就係諗住行呢個海邊行一陣。係海啊！月嫂上次喺天橋立嗰度就即刻除襪，然之後衝咗落去啦。今次睇嚟冇呢個意思。要到呢度啊，落石啊！所以封咗呢條路啊！好啦，一場嚟到，即管上去行下啦。仙人之丘嘅地名由來，所以仙醉島都係因為話呢度靚到好似仙人都喺度好似飲醉咁樣，所以先至聞名。我哋行啦，山路。行山，每條片都行山。哎呀！乜鬼嘢喺度行緊山度除襪，無啦啦，奇怪呢個人。你對襪咧？你對襪？咦，掛住。呢個係仙人之丘。好啦，我哋嚟到仙人之丘啦，好口渴添，應該買支嘢飲。月嫂喺呢邊休息緊。睇下呢度見到病嘅風景係點樣啦。咩啊？想買？係啊。呢個點解中意狸貓嘅？唔係紅眼咩？狸貓嚟喎。我哋一定要去咗長野燈先啊，同埋後面嗰啲寺廟我都未去啊。今晚仲有花火大會，而家我又想睇表。好多人有好奇嘅眼光望住，呢個咩語言嚟㗎？因為呢度冇香港人。長野燈喺後面呢度，燈釘個位，我哋而家過去啊。我哋就完全未行呢邊。靚啊，古街道，但係裝修。裝修。呢邊避開佢。呢邊好多間。避開佢，嗱拍唔到啦。訂支鋪最有名嘅地方長野燈就要需要打卡㗎啦，應該跳跳閘啦，佢要。嚇？3、2、1、もう一回3、前ちょっと待って、もう一回3、2、1。自分はある。ある。それも大丈夫です。我哋喺病之雲呢度，月嫂又失手啦。フルーツソーダ。呢度啲人坐晒喺度係有原因嘅，因為呢度冇太陽啦。我諗到點影？哇！啲舊建築真係好靚，呢啲勁靚啊！不過呢個都好靚喎，行唔到㗎啦呢度，唔係啩？古寺廟。
期待花火大會。嗯。係啦，中央公園就係得咁大。即係你行路有啲垃圾聲。咁得意嘅鳥居揈得咁高嘅，啲鳥居揈得勁高嘅邊度？大家已經去緊啦，咁我哋跟啦。好熱鬧啦，正啊！そのままでいいよ、今食べて。あ、そのままでいい。はい。哇，面具喎，原來面具實有嘅係嘛？呢啲定番係燒魷魚，但係有啲凍，唔係好熱。咪啱唔開啊？俾佢食一啖，跟住佢好豪氣咁樣成個拍，哇！ご案内とご注意を申し上げます。弁天島花火大會開始。大家已經準備好睇呢個花火大會啦，已經霸晒位啦，勁熱鬧。英文咩啊？咩啊？有啲咩特殊嘅咩先可以坐喺度？嗰個男人同我講嗰啲一樣啊！佢望住我望咗一秒，我又望住佢望咗一秒，跟住我就喂英文咩啊？跟住佢英文咩多啊？真係㗎？係啊，佢嗰個有日期嗰件衫。哦。誒英文咩多啊？住喺度好正。啊，我開窗就得啦，上面呢度開窗就得啦，唔需要行落嚟，自動自覺喺度排隊。已經買咩睇下？主要嘛你要。好啦，呢個人而家買韓國係韓國喎呢個。熱狗棒，啊佢啊啊，我棒。耶！我食得。有得買現成。所有時掛住玩電話啦，飲呢個咁多人，好合理啫。呢度幾多？呢度有個天空顏色嘅可樂啊，我就好想試下啦。睇下先。有啲似波子汽水。唔係可樂嚟㗎。佢話係可樂，但係有啲似波子汽水。係嘛？
就係波子汽水咯。擺到明唔係可樂。馬上開始啦！發貨大會，我哋開始再嚟。但係而家頭先好光啊，而家仲好光，佢無啦啦發咗一兩個煙花，跟住好似提醒大家我哋開始咁樣。而家已經7點啦。一般社団法人広島県文化財である坂堂啲嘢好似流心の安らぎを求め祈りを捧げられてきた我真係想要呢個畫面，有啲攤檔，然之後有煙花㗎。跑緊啊！係啊，我哋離開你硬係要遮住我嘅。我要拍到。娛樂香渠。
哋嚟到臨時巴士站啊，因為加班次啊，所以而家應該好多啦。係啊，但係條隊都唔，雖然好多巴士，但係條隊都唔短，所以好似姨咁講，有隊列嘅，你跟住隊列尾就得啦咁樣。好啦，我哋等巴士。哇！今日嘅旅程，我覺得超乎我哋想象喎，竟然突然之間有花火大會睇，就算去唔到呢個咩亞福兔觀音，但係睇咗花火大會，我覺得超正，真係第一次喺日本遇到，好難遇到，又好難，即係好難揾到資料去啊！今次算係一個好難得嘅經驗啦，同埋我哋早走少少，去巴士排得太勁啦，而家快啲趕新幹線翻港島，如果唔係就要喺度中電咧，我哋就要喺度瞓啦。咁今日呢條片嚟到呢度先啊，多謝晒大家收睇啊！如果大家喜歡嘅話，幫我撳翻 like 啦，同埋訂翻個 channel 啦。中意嘅話可以 like 埋我 IG 啦，成日都話唔叫人 like IG。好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正啦今日。Welcome to Wet Yui Channel, where we take you on a journey, no need to settle. Rikoto's mystery, Soyo's enemy. Hapiato's beauty, all for you to see. I'm in the game, Sluggoon's my playground. Hardwood legacy, my wand's my sound. Subscribe now, don't be left behind. My rhyme's so complex, they'll blow your mind.